世界大學排名啟示為教育基金做好準備。好多家長都希望自己嘅仔女可以出國讀書，擴闊眼界。喺最新公布嘅世界大學排名2025，排喺前面嘅大學都以美國、英國為主。單睇地區就可以想象到升學開支一定唔平。作為家長可以點樣精明部署？可能你嘅小朋友仲細，你會問而家開始諗出國留學嘅費用會唔會太早？其實要輕鬆累積足夠嘅升學資金，關鍵就係時間。利用時間滾存嘅複利效應，先至可以幫你輕鬆達成目標。仔女嘅教育開支唔係一般投資項目，你需要了解大概嘅學費同生活費，考慮埋通脹等因素，仲要追求比較穩陣同有把握嘅回報。喺市場大幅波動嘅今日，其實仲有唔少高度切合教育基金需要嘅理財產品，歡迎隨時同我聯絡，分享更多關於點樣計算同累積仔女升學費用嘅方法同心得。